大家好，我係三鄉接嘅 Lam 少。今日咧，我哋過到嚟三鄉雅居樂唔會浸水嘅小區，睇一間 D 型嘅連排別墅吓。咁啊，呢一套別墅咧全新裝修嘅，你可以見到前花園咧已經全部做好晒啦，而且咧貼心咁做咗一個斜坡，可以開車入嚟停車，而且咧仲可以裝埋充電樁俾自己嘅電車充電嘅吓。呢一間連排別墅咧，佔地係200方以上，咁啊建築面積咧係168方，實用咧更加去到200方以上嘅吓。咁啊全新裝修嘅，基本上咧係可以拎包入住嘅狀態。我哋而家就去裏面睇一睇。嗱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入到嚟呢個別墅裏面咧去睇一睇裏面嘅格局吓。咁啊一樓咧原本呢個位置咧係廚房位嚟嘅，咁啊而家咧係改咗個長輩房喺度啊。咁啊，其實咧就非常之實用嘅吓，一樓亦都係有個洗手間，咁啊再入嚟嘅話咧，呢個餐廚一體化嘅空間咧吓，就非常之實用同埋寬敞嘅吓。咁啊再行過嚟嘅話咧，就係呢一個保留咗原始設計嘅呢一個中空大廳啦。嗱，咁啊呢個位置咧，講真嗰句真係非常之 very good 吓，再加埋全屋嘅呢個裝修咧，真係做到比較精緻啦，而且咧係非常之實用嘅呢一個裝修嚟嘅。咁啊喺呢一個位置咧擴出嚟。見到後面咧就係自己嘅一個私家嘅一個花園啦吓，咁啊呢個花園咧都係非常之實用嘅，平時咧可以種下嘢啦，咁啊可以攞嚟做下燒烤啦等等啊呢啲咁樣嘅嘢啦吓。OK， 咁啊一樓睇完，我哋而家上去二樓睇睇情況。嗱，咁啊而家咧係上到係二樓嘅，喺二樓呢一個位置望落去咧就見到呢個中空嘅大客廳，呢個中空嘅位置非常之大氣吓。咁啊另外一邊咧係呢一個客房嚟嘅，二樓咧總共係有2間客房喺度嘅吓，咁啊另外呢一邊咧亦都係有一間客房啊，所有嘅嘢基本上咧都係齊備咗噶啦，咁咧基本上係拎包入住嘅一個狀態吓，咁啊我哋而家再上去3樓睇一睇。嗱，咁啊而家上到嚟3樓嘅話咧吓，3樓嘅房間咧就自帶一個好大嘅呢個平台，即係呢個大陽台啊。咁啊入嚟嘅話咧就係呢一個好大嘅主人房啦。你見到所有嘅呢一個裝修咧就全部做好晒吓，而且都係拎包入住嘅一個狀態。呢個房間真係好大，唔單止有好大嘅衣帽間咧，而且咧仲貼心咁做咗一個女主人嘅化妝呢一個化妝台喺度嗱。咁啊其實呢啲設計咧都係非常之實用嘅吓。咁啊對呢一個別墅咧有興趣嘅朋友仔吓，隨時 call 我一地帶你過嚟實地睇房。